Hello，各位好啊，歡迎嚟到 Math Cafe 啦。咁今日開始咧，我就決定咧就係做一啲片咧，就係按呢一個 DSE 嘅past paper 咁樣。我自己2012年開始咧就開始咧有習慣就係儲 past paper 每年咁樣咧，所以咧成個書房咧都已經成沓咁嘅 past paper 咁樣咧就諗住有咩用咧？不如拍啲片即係同大家即係分享一下呢啲 past paper 嘅 question，希望對大家有用，亦都可以挑戰下，大家可以。咁第一條就係2024年，好新嘅，舊年嘅就係paper 2，即係 MC question 2，咁就係按呢一個 exponent laws，OK，即係指數定律。我哋睇題問題啦。咁題問題就係2 alpha raised to power 3 over 4 alpha to the power -5再 all raised to power -1。咁咧呢題我建議大家咧就做咗上面先，即係 simplify 咗上面同埋 simplify 咗下面，跟住之後睇下有冇嘢可以再做。咁我哋咧發覺呢個3咧 to the power 3咧，我哋可以寫入去嘅 ，OK， 即係呢個 power。因為咧有一個 rule 就係叫做raising a product to a power， 即係A B to the power n 呢個 n 可以寫入去噶嘛，就係等於 A to the power n B to the power n， 係咪？可以咁樣寫落去噶嘛，所以呢個3亦都可以乘入去啦。所以咧呢個就係等於第一個 term 就係2 ，OK， 跟住個 power 3寫上去 ，OK， 然之後個 alpha 又係啦，個 to the power 3又係乘入去 ，OK， 變咗咁啦。下面就係 over 呢個-1又係可以乘入去第一個 term 嗰度，即係4 to the power -1， 然之後第二個 term 就係 alpha -5， 係咪？咁樣，然之後咧個-1唔好忘記喎，都要乘埋入去喎，所以係括住佢-1。OK， simplify 有一個啦，然之後跟住之後咧，第二個咧就係到依個啦。呢個我哋可以運用一個叫做power rule， 係咪？ power rule 就係 a to the power m， 然之後再 raise to the power n。係咪就係等於 A？ 跟住呢個係咩啊？將個 index 乘埋個 AMN 啊嘛。所以咧第二個 term 我哋可以就用呢個 rule。咁上面 keep 翻啦，2 to the power 3 alpha to the power 3，然之後 over 4 to the power -1 keep 翻啦。咁呢個咧乘咗啦 alpha， 即係-5乘-1， -5乘-1唔使寫出嚟啊，係咪？-5乘-1即係5啦 ，OK。咁大咧就 simplify 咗佢啦。然之後呢度我哋可以拆開㗎嘛，可以即係呢個數字還數字，英文字母還英文字母。咁我寫得清楚啲，2 to the power 3 4 to the power -1。咁呢度就係 alpha to the power 3 alpha to the power 5。咁記唔記得有一個叫 product rule 同一個叫 quotient rule？ 咁樣 quotient rule 就係 a to the power m over a to the power n， 只要個 base 係一樣嘅話，我哋就係如果係 quotient 嘅話，我哋就係將兩個 index 相減啊，所以就係等於 a to the power m 減 n。OK， 咁喺呢個 case 係啦，3減5啦，即係，所以咧呢度 keep 翻啦，或者可以乘都得噶啦。其實你可以乘嘅，即係2嘅3次方就係8啦。OK， 然之後4嘅-1次方咧就係咧 over 4/4啊嘛，我寫得清楚啲啦，即係4 to the power -1係1 over 4啊嘛，係咪？然之後呢度 apply 頭先我講呢個嘅quotient rule， 所以就係 alpha， 然之後個 index 相減3減5。OK， 咁然之後呢個 over 4/1嘅話，我哋可以將佢變成乘4，所以係8乘4，係咪變咗 alpha -2， 跟住8 4 32 alpha -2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到最後咧我哋就可以寫成32，然之後呢度負 to the power -2， 我哋可以寫成 over 呢個 to the power 2咁。咁樣咧成個答案咧呈現咗出嚟啦。答案咧就係 D 嘅。多謝晒大家，呢一類問題係非常之基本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明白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